GP 走人啦，唔通紅牛車隊真係要玩完 ？Max Verstappen 又會唔會跟住冧先？大家好，歡迎翻到嚟 F Unit， 我係 Tiffany。呢期咧 F1 圍場咧真係可以話係大地震啊！ Max Verstappen 嘅老 best 陪佢攞咗4個世界冠軍、71場勝仗嘅賽車工程師 GP 正式宣布喺2028年同紅牛完約之後，就會轉會去麥拿倫做 Chief Racing Officer。呢件事咧唔單止係紅牛換人咁簡單啦，仲好可能係紅牛崩盤嘅新一塊骨牌啊！今日呢條片咧就同大家拆解下究竟 GP 離開咗紅牛會有啲咩影響呢？阿 Max 嘅表現又會唔會下滑，定還是其實佢會同 GP 一齊走人呢？中意 F1 嘅朋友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打開埋小鈴鐺，我哋就正式進入主題啦。首先咧就梗係同大家講解下 GP 呢個人究竟有啲咩咁犀利，點解會可以影響到紅牛呢？頭先咧就係咁同大家介紹 GP， 究竟 GP 嘅全名係啲咩？點解講極都唔肯講呢？因為佢個名實在太難讀啦，係一個好純正嘅意大利名啊！咁我嘗試下讀俾大家聽啦，不過可能唔係好正確啊。佢個名就係 Gianpiero Lambiase， 雖然佢有一個好純正嘅意大利名啦，但係咧佢嘅口音咧係好純正嘅倫敦口喎，因為佢係一位英國意大利混血兒啊。而呢位45歲嘅工程師咧喺2016年嘅時候已經開始做阿 Max 嘅賽車工程師噶啦。呢對 CP 簡直係現役最強 F1 車手同埋工程師嘅組合之一啊。Max 喺 Radio 經典嘅對白 GP I'm happy with the car 同埋 GP 冷靜得嚟又有啲火氣嘅回應咧，已經成為廣大網民嘅 memes 啊！更勁嘅係 GP 除咗係阿 Max 嘅工程師之外咧，佢之後更加升為紅牛嘅 Head of Racing， 整個賽車部門嘅運作、策略、輪胎管理，甚至乎係同車隊溝通，佢都係有份話事㗎。過去10年，紅牛由一隊中游車隊變成王朝霸主 ，GP 絕對係幕後功臣之一啊！就連 Helmut Marko 都認為 GP 嘅離開係一個重大嘅損失。今次嘅消息咧係喺4月9號先爆出嚟嘅，紅牛嘅聲明咧就非常之簡單，就係話 GP 喺2028年完約之後咧就會離開 Red Bull 噶啦。隨即咧麥拿倫就宣布，我哋好期待2028迎嚟 GP 做我哋嘅 Chief Racing Officer。重點嚟啦，2026同2027咧 GP 都仲會繼續擔任阿 Max 嘅賽車工程師，即係話短期內阿 Max 都仲會聽到呢把熟悉嘅英國口音啊！但係去到2028年咧，就真係同 GP 講拜拜啦。講到 GP 嘅離開究竟對紅牛影響有幾大啦？我覺得可以分2個階段嚟睇嘅。首先就係短期，即係2026同2027嘅賽季，呢2年咧，其實個影響就唔會話明顯好大啦，但係已經開始有隱憂啊。GP 仲喺紅牛，阿 Max 嘅賽車工程師亦依然係 GP， 佢哋嘅溝通係零時差，執行力依然係咁頂尖啊。雖然咧紅牛呢2年嘅成績咧係有下滑嘅跡象啊，不過仲有 GP 呢個定海神針喺度穩定軍心。但係長期嚟講，亦即係2028年打後啊，就真係會有一場大地震啦。第一咧就係人才流失嘅連鎖反應啊。過去2年咧，其實紅牛已經流失咗唔少核心人物啦，包括 Adrian Newey、Jonathan Whitney 同埋 Rob Marshall。依家就連 GP 都話要走啦，就等於挖走紅牛車隊多一塊大佬啊！新嚟嘅工程師究竟要花幾耐時間先可以同阿 Max 建立到默契呢？呢啲嘢完全唔係1-2個月就可以搞得掂啊！仲要近日又有傳言，就連 Hannah Schmitz 呢位我哋之前介紹過嘅大功臣，紅牛嘅 Head of Strategy 都有機會走埋一份啊！呢個消息傳出嚟咧，相信搞到大家都人心惶惶啊！如果係咁 ，Red Bull 未來嘅團隊咧，基本上就係大洗牌啊，唔知會變到咩樣。
第二咧就係策略同埋開發咧都會有斷層。喺過往咧 GP 係少數可以同阿 Max、Horner 同埋 Marko 三位關鍵人物都夾得好嘅人嚟嘅。佢走咗之後咧，紅牛嘅策略會議、賽前簡報，甚至係賽車嘅研發方向啊，都可能會因為咁出現真空期。而依家2026年咧，紅牛基本上係俾 Benz、麥拿倫同埋法拉利三隊撳住嚟砌啊，去到2028年再想追翻上去咧，可以話係更加之難啊！第三個影響咧，就係對士氣同埋文化嘅打擊啊！紅牛咧一直都係標榜一個家庭嘅氣氛啦，但係依家連阿 Max 最信任嘅人都走啦，大家個軍心咧又似乎會冇咁定。呢個無論係對於招攬新人或者係留住舊人都係一個負面嘅信號啊！至於大家最關心嘅問題啦，究竟阿 Max 嘅表現會唔會因為 GP 嘅離開而下滑呢？我嘅答案咧係短期內唔會，至少係對個人嘅能力唔會有影響啦。因為阿 Max 始終係阿 Max，係一個天才車手，但係長期嚟講咧，其實係有風險嘅。第一咧就係2026同2027嘅賽季咧 ，GP 都仍然會喺度。阿 Max 係可以喺呢兩年咧盡情咁樣同 GP 溝通，繼續好好表現，好好發揮啊！其實咧 Jos Verstappen 咧都有講過咧，話阿 Max 一早就知道 GP 會離開啦。佢本人咧其實都非常支持 GP 呢一個決定啦，覺得對佢嘅未來發展咧係非常好嘅一個選擇。第二咧，阿 Max 嘅適應力係超勁啊！佢由細鬥車鬥到大，仲要有一位前 F1 車手嘅爸爸，大大小小嘅場面都見過，有咩壓力未受過啊？但係 GP 嘅離開咧，對佢嚟講都唔係冇影響嘅。雖然佢對 GP 唔係一種依賴，但係 GP 作為佢嘅心靈導師，佢嘅好兄弟，完全係可以幫佢舒緩到佢平時比賽嘅火氣啊！相信 GP 離開咗之後咧，阿 Max 喺 Radio 會更加燥底，更加對架車有不滿啊！第三個點亦都係最關鍵啦，就係阿 Max 嘅心理層面啦。佢之前咧都講過，當 GP 離開嘅時候咧，就係佢會考慮停賽嘅時候啊。今次 GP 真係離開啦，仲要去咗佢嘅對手麥拿倫嗰邊，佢心入面嘅警鐘咧再一次敲響啊！加上咧2026年紅牛賽車嘅表現咧下滑得好勁啦，同埋佢又對2026嘅賽制咧其實就唔係咁滿意。覺得已經冇咗以前賽車純粹競速嘅嗰種感覺啊，所以咧其實佢哋都有講過話，不如我鬥埋今年就算啦。F1 對我嚟講已經開始冇乜興趣，可能佢甚至乎會選擇去翻佢自己嘅車隊鬥翻 GT3 就算啦。呢啲種種嘅原因加埋咧，我自己就覺得阿 Max 係越嚟越大機會跟埋 GP 一齊離開紅牛，唔再喺 F1 圍場度競賽啊！最後咧就簡單講下麥拿倫嗰邊啦，佢哋今次呢鋪操作咧真係非常之高招啊！Andrea Stella 咧最近就一直傳聞話想去法拉利嗰邊，而 GP 嘅到來咧就啱啱好可以接替 Chief Racing Officer 一職啦，等於咧一次過補強管理層，仲要挖掘埋對手嘅其中一位核心人物啦。未來咧更加係有機會動搖到阿 Max 嘅去向，決定佢究竟會唔會留喺 F1 圍場。麥拿倫呢兩年咧喺策略同用人呢兩方面咧，真係越嚟越識玩啦。總括嚟講 ，GP 嘅離開對紅牛嚟講咧，就唔會即時致命嘅，但係長期咧一定係一個重擊。而對阿 Max 嚟講咧，短期內佢嘅個人表現都係唔會下滑啦，係視乎架車嘅表現嘅啫。但係呢一件事發生咧，絕對會再一次左右佢決定留唔留喺 F1 圍場。2026同2027兩年咧就變得好關鍵啦，係可以決定紅牛王朝再臨啊，定係直接玩完啦？唔知大家又覺得阿 Max 鬥完2026嘅賽季會唔會繼續留喺 F1 圍場呢？定還是佢係會專心經營自己嘅車隊，翻去鬥 GT3 呢？究竟紅牛未來會唔會繼續有 Max Verstappen 坐鎮呢？大家記得喺 comment share 你嘅諗法啦！
如果你覺得呢條片好睇，令到你對 GP 呢個人了解多咗，亦都對紅牛嘅現況同埋未來了解多咗嘅話，記得 like、comment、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我哋下條片繼續同大家 update F1 圍場嘅消息，下次見。